每個禮拜六都喺度陪住你，同你分享那些年聽過的靈異故事。歡迎大家返到那些年，啱啱就做咗陽康，個鼻仲係好唔舒服，把聲可能有少少嘅異變啦。其實就已經好咗有2日㗎啦。不過今日唔知道係咪屋企幾條友就交叉感染啦，跟住依家等於係重複感染啦，好似啲症狀又起返身，所以今期都冇咩精力啊，有啲唔舒服啊。咁今期就粗粗地講一個10零分鐘嘅故仔啦。今期呢，我都係繼續講返我阿媽祖籍嗰條村嘅故仔，亦都係自己身上發生嘅故仔啊。唔知道各位嘅朋友仔有冇喺夜闌人靜嘅時候，經常就思考一啲好無聊嘅問題啊？例如呢個世界上所有事物嘅發展同埋發生，佢係湊巧出現啦，還是冥冥中早有注定啊？嗱，我就經歷過咁樣嘅一件事，一個非常之反常嘅夜晚，然後所有嘅反常都好似為咗鋪墊下邊所發生嘅呢個故事。繼續上一年嘅年份，上一期講嘅係05年嘅春節嘅故仔，今期我哋係講翻到咗暑假啦。早幾期都有提過，每年嘅暑假我都會翻去嗰邊玩。咁到咗呢一年嘅話，我又大翻1歲，咁就真係算係大個仔啦。所以我阿媽就冇好似舊年咁同我一齊翻去，而係我自己一個人搭巴士，搭咗成個幾2粒鐘，翻到咗我外公外婆嗰度。因為就係夏天啊嘛，就零舍好玩嘅。嗰陣時就真係算係原生態嘅農村，日頭呢就可以去釣魚釣蝦，覺得天氣熱啦就剝晒啲衫跳落條河入邊游水，真係非常咁快意自在。到咗夜晚啦，我同阿宇哥、軒哥又偷偷絲絲咁出去上網打遊戲打通宵。嗱，佢哋上次就半年冇見啦，佢哋2個嗰陣時就已經唔再打 CS， 而係學識咗打網遊，仲要係打到上晒腦嗰種，每日放學唔打翻1粒鐘啊，都唔捨得翻屋企嗰種。喺我翻到去嗰段時間，其中就有一日，我哋又商量住晚黑去上網打機咯。雖然上一次我同佢哋去打機就遇到咗邋遢嘢啊，但係嚟到半年之後，其實我就已經冇晒感覺噶啦，心入邊就一啲恐懼都冇。咁啊肯定噶啦，嗰個年紀又有邊個靚仔係唔貪玩嘅？仲要係咁新穎嘅電腦遊戲。其實我喺放假之前就收到風，有個新嘅 RPG 遊戲叫做熱血江湖嘅，就非常之好玩。而嗰一晚就有新嘅服務器開服，咁玩過網遊嘅朋友應該都會知道，開服就係遊戲最好玩嘅一個階段。所謂眾生平等，大家都係起跑線，一般都冇咩等級嘅差距。咁喺我嘅慫恿之下，2個表哥都好鬼想去玩。點解會話係想呢？主要係因為冇錢啊。當時我自己翻過嚟呢，咁我阿媽肯定都會準備啲錢俾我嘅。咁我自己嘅網費就肯定唔成問題。但係佢哋就唔一樣，佢哋平時上網嘅錢都係啲早餐錢啊、午飯錢嗰度慳翻出嚟嘅。但係依家就放暑假，根本就冇翻學，邊度嚟嘅錢慳到出嚟啊？其實早幾日我哋去通宵嘅時候，第一次就係我埋單嘅，但係我冇可能就次次都埋嘅。咁第2次就係佢哋自己翻屋企，然之後買咗啲垃圾，買咗成10零20蚊，跟住先跟我去上網嘅。講翻起身，有時候都令我覺得當時實在太窮啦。嗰邊我都係第一次知道嗰啲雞毛鴨毛原來都係可以買嘅。佢哋屋企就儲埋啲雞毛鴨毛，即係平時燙雞燙鴨留低嗰啲，成大包咁儲埋一齊，然後攞咗去賣。當時我記得個價格就非常之平，係5毫子1斤。你諗諗，雞毛鴨毛要好多先湊得成1斤嘅，可想而知，咁嘅價格都可以賣出10幾蚊。嗰代老毛都唔知積咗幾多年嘅。
咁既然啲狗屎垃圾雞毛鴨毛同埋啲紙皮之前都賣鬼晒啦，咁金雲啲網費又係點揾翻嚟嘅呢？當日嘅下晝，村入邊嘅魚塘就有人乾塘，佢哋走咗去幫人哋落水拉網，拉到就身水身汗，做咗成個下晝，先一人攞咗50蚊翻嚟。兩個人都笑口噬噬，話唔單止今晚搞得掂啊，過2日都可以去玩添。到咗晚黑9點鐘嘅時候，我哋又故技重施，同屋企人就話去對方嗰邊瞓，搞掂晒大家嘅家長長輩，又開始出發啦。當晚嘅月光又圓又大，今次我哋就唔行嗰條斜坡啦，我哋要行村口嗰條路。村口嗰條路亦都係挨住嗰一座墳山，亦都係出去鎮上面嘅必經之路。只要行到出去嗰個山口，就係我之前講過嘅嗰一個好熱鬧嘅農貿市場。之所以今次就往呢個方向走，事關就係農貿市場冇幾遠嘅地方就開咗一間新嘅網吧，有成30部機。喺城市嚟講啊，咁啊唔入流嘅規模，但係喺呢一個鎮入邊對比一下阿七仔嗰個咁嘅環境啊，亦都算係鎮仔入邊嘅頂級規模啦。挨住咗墳山條路就黑麻麻嘅，周不時就見到有啲螢火蟲喺山邊嗰度飛下飛下。就嚟出到個山坳口，已經離遠就見到前面嗰座橋。過咗嗰一道橋，就會見到農貿市場。遠哥就突然之間踎咗喺地下，揞實個肚，話好鬼肚痛。我同宇哥就叫佢嗱嗱聲就行快2步，去到間網吧再解決。佢就耍手兼擰頭，話頂唔順啦，依家就要行埋山邊度解決嘅。等到行到網吧嘅話，分分鐘連機都唔使打，直頭要翻轉頭翻屋企度洗褲。咁人有三急，確實就冇辦法忍嘅。我同宇哥就喺路邊等住，佢自己一個人就行埋去山邊啲草叢嗰度解決。大家就隔住幾米嘅距離喺度互相傾偈。一嚟佢自己喺墳山嘅山邊度爆石，個心啊肯定驚嘅；二嚟我同阿宇哥企住呢條路仔，又黑又暗，大家就互相出聲，個心亦都會老定唔少。大家傾下傾下，遠哥又突然之間問我哋有冇帶紙巾。佢咁樣問，我同宇哥都 O 晒嘴。以前啲僆仔又點會有咁講究啊？帶住包紙巾啊周街走，佢就好無奈啦，話冇紙巾，咁佢點行返出嚟啊？咁最後大家就商量咗一下，決定就由我行到去市場嗰度睇下有冇啲鋪仔有紙巾買。我就並冇拒絕。呢度嘅山坳離出口呢，大概仲有50米度。黑係黑咗一啲，但係背後就有2個人睇住，我都唔會驚得去邊度。咁我就嗱嗱臨快步順住條路仔就行咗出去，穿過咗道橋，行到農貿市場嗰度。個農貿市場就已經關晒門啦，已經晚黑9點幾啦嘛。但係馬路嘅對面就有個批發站，仲未關門。我嗱嗱聲就跑咗過去，買咗包紙巾，嗱嗱臨又順住條路返去。等我啱啱行過咗道橋，道橋嘅前面本身就係一個轉彎位，左手邊呢就係一條公路嚟嘅。嗰一條公路通過去嘅方向就係上一期講到七仔屋企嗰邊。我啱啱行落道橋，就有台車霎時之間從嗰度開過嚟，一個急轉彎。以前啲農村公路周圍都係沙土灰石，地面就唔會話好乾淨嘅。台車咁快嘅速度就帶起咗好多嘅灰塵，啲灰塵一大片一大嚿，肉眼都見得到啊！我即時一個急轉身，攞個背脊就擋住啲灰塵，對眼亦都眯埋，費鬼事等陣啲灰塵入眼，咁就好難搞啦。等我覺得嗰陣灰塵就吹過咗，我又擰翻轉身，嗱嗱聲又快步行入個山坳。當時大家都冇手機嘅，所以前面圈嗰個宇哥嗰度都係黑麻麻，我暫時係見唔到佢哋嘅人。但係好奇怪嘅係，呢個時候天空度出現咗異常。我諗大家都會見過閃電，大家亦都會見過煙花，但係兩者結合，你哋有冇見過啊？當時山邊嗰條路仔，左邊就係山嘅岩壁，
好高，而右邊係一啲已經廢棄咗嘅兩層建築。由於兩邊嘅物體都比較高，所以我嘅視覺就好受限。向上望就好似啲旅遊景區一線天咁樣嘅視覺，所以依家呈現喺我嘅眼前係天上一道道嘅閃電打緊落嚟。閃電嘅顏色就好正常，同平時都冇咩兩樣。但係離奇嘅係，我見到嘅閃電，佢打完咗之後，即係藍色嘅樹枝狀輪廓消失嘅尾部，佢呈現出一種爆炸咁嘅狀態。你冇聽錯，當時嘅閃電就係咁嘅，佢好似正常咁樣打咗落嚟，你可以好清晰咁睇到佢成個輪廓，閃電就係藍色嘅，然後喺佢尾部嗰度就突然之間炸開，噴發出一團黃色嘅火花，成個形態就有啲似我哋平時見到嘅某種煙花，光線向上一飛，然之後去到半空之中，尾盡之處佢就一下炸開。但係煙花我就可以理解啊，畢竟就係人工做出嚟嘅，佢爆炸嘅時間點都係可以控制嘅。但係呢一啲藍色嘅樹枝狀閃電係從上到下咁樣打落嚟嘅，點解佢個尾部都好似煙花咁樣會炸開啊？我覺得好奇怪，我從來都未聽過有咁樣嘅閃電。關鍵嘅係，雖然嗰啲閃電係一道一道咁打出嚟嘅，但係個規模面積就非常之大。如果按照平常嘅經驗，喺打完咗一道閃電之後，過10零20秒，又或者係幾秒啦，就會傳嚟巨大嘅雷聲。但係離奇嘅係，我一路行返去宇哥佢哋嗰邊，呢啲閃電都打咗10幾輪，我係一次雷聲都冇聽到。我幾乎就係抬住頭行完呢50米啊！但係等我行到去宇哥佢哋呢度，宇哥問我做咩抬頭睇住個天，我就話啲閃電好奇怪啊！佢就非常之愕然，然後抬頭望咗望，話冇閃電啊！冇錯，係冇閃電啊！因為等我行到過嚟，嗰啲閃電就消失咗，冇再打啦。周圍黑麻麻，嗰一瞬間我都唔知點形容自己嘅感覺，我就好驚訝咁講，話啱先一直喺度打緊閃電，你睇唔到咩？佢就擰擰頭話，如果一直打住閃電，呢度都係時不時變到光橙橙先啱噶，但係啱先呢一度一直都係黑麻麻，連月光都照唔到入嚟。佢咁樣一講就提醒咗我，如果真係閃電嘅話，仲會有1、2秒呢度都會俾閃電照光嘅。咁我睇到嗰啲究竟係啲乜嘢啊？奇怪嘅天象。如果呢個天象係真實存在，咁點解冇好似平時咁樣照到下邊呢？咁又如果我睇到嘅唔係真實嘅景象，咁我一路行入嚟50米啊，起碼都行成半分鐘啩。天空上邊就一直喺度閃，唔通咁長時間都係我自己嘅幻覺啊？後尾我又問咗軒哥，軒哥就話佢都冇見到閃電啊，因為佢就一直踎實喺度，個頭就好自然，一直就擔高望實個天嘅，連佢都話冇見到。咁我真係唔知點解釋自己睇到嘅嘢，唯有就當冇事發生，話自己眼花，然後就掉咗包紙巾俾佢，估計佢踎到腳仔都痹晒。3個人就嗱嗱臨行咗出去山口，出咗山口行過咗道橋，過埋農貿市場，前面幾百米就係嗰間新開嘅網吧。雖然嗰個地方就比較窮啊，但係條主幹道仲係有路燈嘅。依家就行咗喺路燈下邊，我成個人都淡定咗唔少，覺得就好有安全感啊！特別係依家9點幾，其實條主幹道仲係有唔少嘅人同埋摩托車路過嘅。不過呢一條路都有啲古嘅，遠哥就話過呢條路仔行到盡頭呢，就有個花壇嘅。有晚就半夜3更，差唔多1、2點咁嘅時候啦，佢哋就返到花壇嗰度，遠哥就見到有個透明嘅女仔
坐實喺花壇嗰度，然後仲透過嗰個女仔嘅身體見到佢後邊有台摩托車開過。不過呢度就唔細講，我哋又講翻自己嗰 part 古仔。挨近10點鐘，我哋又好順利就去到間網吧嗰度。咁早2日我都嚟過2次噶啦，自然就熟門熟路，開卡就坐機位，打開 QQ 就傾2下偈。事關嗰一隻 game《熱血江湖》就係晚黑12點鐘準時開服，而家咁早就冇得打嘅。我哋3條友就各自各抌緊時間。軒哥佢就唔知係咪食壞肚，期間仲去過幾次洗手間。終於就差唔多到咗12點鐘，我哋3個人就打開咗遊戲，各走各位。等到右下角嘅時間正式嘅達到12點鐘，我哋嗱嗱聲嘅登錄遊戲啦。當時我仲喺度輸緊密碼，突然就喳一聲，成間網吧就變到黑麻麻，啲燈同埋啲電腦啊，全部都熄鬼晒。當時間網吧就坐滿晒人。所以幾十個人同時就喺度 V 哇鬼叫，大家都唔知咩事，個個人都喺度對住個老細就撩貓擦蟹，話佢呢度搞邊科啊，啱啱開始通宵，搞到依家就鬼死咁掃興。我哋3條友都冇執輸，都鬧埋一份。個老細都唔知咩事，一頭霧水就走咗去 check 咗個電閘，就話唔關佢呢度事。咁正啱呢個時候，就有人指住出面話出邊成條路嘅路燈都熄鬼晒，啲民居都冇晒電，應該就電力公司嗰邊就有問題啊！咁大家就烏埋窗邊一睇，果然出邊周圍都係黑古勒骨嘅，就算係咁大個月光照到落嚟，啲能見度啊仲係好差。咁大家都冇理由再為難個老細，擺明就唔關佢事噶嘛。好多人就坐翻自己個位，食煙嘅食煙，吹水嘅吹水，就等住電力公司將啲電力恢復翻。但係呢度就安靜咗落嚟，反而就聽到下邊有人喺度對話喎。聽到有個人就喺度問：喂，你哋班靚仔喺度攞緊啲乜嘢啊？然後就聽到一個後生仔就回佢：關你咩事啊？我夜尿就死開啲，關我咩事？你哋揸緊嗰啲係咪電纜嚟噶？啊，夠膽死！偷鎮入邊嘅電纜係咪啊？走啊，冇理佢啊！然後就聽到啲摩托車度咣咣咣咁樣發動嘅聲音，嗰一個大叔即刻就喺度嗌：喂，有冇人啊？快啲啊！有班靚仔偷電纜啊！快啲去捉佢！我哋啊坐窗邊啊，亦都冇望落去，都唔知嗰個大叔係咪對住我哋網吧呢班人講嘅。反正依家就聽明白咗，啱先就有人偷電纜，所以成個鎮先會停電嘅。嗰一個年代偷啲坑渠蓋同埋啲電纜呢，就時有都發生，經常都耳有所聞嘅。特別係經濟越差，概率就越大。依家網吧呢班人就正喺度冇地方發洩，本身亦都唔知咩事，但係依家終於就知道咗原委。咁網吧就魚龍混雜，好多都係飛仔，後生就出嚟撈社會。一聽到係俾人偷電纜先搞到自己冇得上網，冚一聲就衝咗落去，成一大半人，下邊就好多台摩托車發動嘅聲音啊！一班人就向前追，亦都唔知道嗰晚佢哋究竟有冇追到。反正依家好顯然嘅係，我哋嘅打機大計今晚就冇辦法實現。咁機心一起就寂寞難耐嘅，又邊有咁輕易可以撳翻落去？我就做出咗嗰一晚最後悔嘅決定。我心入邊就喺度諗，而家喺鎮上面想打機就幾乎係冇可能，因為啲電力唔知幾時先會恢復，夜媽媽搶修係好難搞得掂嘅。所以我就搏命咁慫恿宇哥同埋軒哥去隔離鎮度繼續打。咁我就未去過隔離鎮嘅，隔離鎮間網吧其實就係佢哋而家返緊學嘅高中嘅附近。佢哋有啲猶豫，話啲路程就好遠嘅，踩單車都要成45分鐘左右。但係我就上咗身咁，係咁勸佢哋去，最後尾都係聽咗我講。我哋斯斯縮縮就潛返咗去宇哥同埋軒哥佢哋屋企，推咗2部以前嗰啲老式嘅單車出嚟，開始就上路啦。今次我哋係冇靠住山邊走，事關去隔離鎮呢，就一定要沿住河邊走嘅。嗰一條路呢，就係一條大公路嚟嘅，
兩部單車就3個人，因為軒哥個肚就唔舒服啊，咁就宇哥一個人自己一部，然後另一部就係我車住阿軒哥。話係大公路啊，其實當時真係好荒涼，成條直路踩成半個鐘，連一台車都冇。左邊就係條河啊，右邊呢就係時不時會路過1、2間嘅民居，然後就係大片大片嘅草叢。呢一條公路反而就係冇燈嘅，但係越上中天呢個時候個月光就非常之明亮，成條路嘅路況都可以睇得好清晰。我同宇哥就踩到身水身汗，終於就去到呢條公路嘅盡頭，然後就上咗條更加闊嘅公路，又踩多100零米就轉入咗另外一條街道入邊。等到我哋身水身汗就去到嗰個地方，都已經係成點幾鐘。其實個心入邊就好火滾嘅，12點鐘開服，依家就已經成點幾，1個幾鐘頭。如果係要練級嘅話，其實就已經落後人哋好鬼多噶啦。呢一間啊，其實就唔係網吧，更加就係類似於好似七仔嗰啲咁嘅家庭作坊，但係相比七仔，環境就好好多，係一棟3層新起咗冇幾耐嘅洋樓仔。呢家人仔3樓嗰度闢咗幾間空房出嚟，專門就愛嚟做黑網吧。一鎖好部車，我哋啊嗱嗱聲就衝上去，交錢就上機。今次都頗為之順利，我哋3個都進入咗熱血江湖，創建咗人物，正喺度組團斬緊嗰啲新手村外邊啲怪物，本身都玩得好開心下嘅。突然樓下大閘嗰度就聽到砰砰砰砰砰幾聲好大聲嘅拍門聲，嗰啲都唔係一般嘅動靜嚟嘅。正常人敲門就冇可能咁鬼大聲，嚇到我哋幾個人隻手都定咗喺鼠標上面，根本都唔敢喐。大家都靜晒，除咗我哋。當時屋入邊仲有幾個僆仔喺度打緊機嘅，然後就聽到個屋主出咗去喺度吱吱浸浸咁樣同出邊喺度傾訴。過咗陣間，總算聽明白咗，原來就係債主上門。當時屋主起呢間屋嘅時候，就喺出邊借咗啲街數，一直都冇還。聽動靜就唔係一條友嚟追數，而係幾兜友一齊夾埋過嚟追數。下邊就鬼死咁嘈，然後屋主嘅老婆就行上嚟，叫我哋啊嗱嗱聲執拾啲嘢走啊，今晚就唔開檔啦。我真係頂佢個掣咯，點解依家上個網咁鬼難㗎？但係當時我哋嘅年紀仲細，下邊咁嘅陣仗，仲點踎得落去啊？岑岑聲，我哋10幾條友就一齊落樓，行到出邊大閘嘅時候，仲見到個屋主同幾條友喺度傾緊。對面啲人啊，個個都揸住刀仔同埋斬刀嘅，咁嘅陣仗，一時之間個個嘅腳仔都軟晒，上單車嘅上單車，跑步嘅跑步，嗱嗱冧啊走，根本都唔敢逗留。我哋3個肯定係咪執輸啦，岑岑聲啊上咗車，沿路又踩翻去。一路上我哋都喺度車天篤地，個個人都諗唔明白點解今晚上個網就咁鬼艱難。呢個時候時間就已經挨近3點，依家翻去就唔趕啦。我哋踩車嘅速度亦都放慢咗，我哋先出咗條街道，又轉翻上條大路，踩下踩下，我哋都唔知俾邊個感染啊！依家都唔記得啦，反正就有人自己啊笑咗起身先，大家都笑埋一份，話今晚嘅事可能成世仔都遇唔到一單，估唔到今次一遇就遇到2單，今晚冇得打機，真係整定噶啦。就咁，我哋又踩咗陣間，好快就轉翻入靠住河仔嗰條路。當時我仲喺度笑緊，一轉翻入嗰條路，就覺得條路好似同啱先就有啲唔同。咁條路啱先就本身冇燈光，但係啱先嘅月光就好光，好似成條路面都鋪咗霜一樣，睇得好清晰。依家變到咁暗，我就有啲唔習慣。我抬頭就順勢睇咗睇個天色，個月光就俾一片雲層遮到實一實。咁我低翻頭想專心一啲踩翻去，只不過喺我低頭嘅瞬間，我左眼嘅餘光唔小心就立咗下左邊嘅草叢。路邊嘅草叢就好高好密，
又粗又長，一大片一大片咁就貫穿晒成條嘅公路。但係呢個時候，我嘅餘光見到呢片綠色嘅草叢嗰度，好似多咗一啲嘢喺我嘅斜前方，大概係10米嘅位置。喺嗰一片密質質嘅綠色草叢入邊，我見到咗一啲紅色嘅物體，我就以為自己睇錯啦。當時嗰啲購物袋嘅話就未流行，全國好多地方都係用緊嗰啲最普通嗰啲咁嘅塑料膠紙袋。如果你去街市買餸，10有8九，對方都係俾個咁樣嘅膠紙袋俾你裝嘢嘅，一般就係紅色或者藍色。我就以為係咪有個紅色嘅膠紙袋黐咗喺個草叢嗰度呢？呢個時候距離已經好近，我想睇清楚一啲，就輕輕咁側咗側個頭，擰咗過去。我竟然見到草叢入邊企住一個女人，佢幾乎只係露出咗一塊面，因為草叢幾乎就同佢嘅身高係平衡等高嘅。佢咁樣企住喺草叢入邊，平常嘅話根本就好難發現佢塊面白賴晒，好似堆滿晒脂粉一樣。佢都喺度望實我啊！佢嘅表情好呆滯，但係我感覺到佢嘅眼神係隨住我擺動嘅，而我見到以為係膠紙袋嘅紅色嘢，係佢着緊嘅一件衫。嗰件衫非常之長，雖然就有草叢遮擋住，但係個距離實在太近啦，我仲係睇到清清楚楚。佢着住嘅係一件古代嘅大紅色衣服，就同依家流行嘅漢服係一模一樣嘅。我個腦嗡一聲就炸開咗，成個人好似麻痹晒咁，但係腳上嘅動作一啲都冇敷衍啊，岑岑聲搏命咁踩。勸哥坐喺我後邊，即刻覺察到唔對路，就係咁問我咩事咩事咩事。我根本都唔會答佢，我成個腦只有一個聲音，就係走佬。然後砰一聲，台車即時就輕咗，勸哥就跌咗落車，因為我就撞到咗減速帶，蹬咗一下就將佢蹬咗落去。我當時成個腦都就嚟爆炸，點會理佢啊？如果依家諗，會覺得自己就非常之自私，但係如果你經歷過嗰一個瞬間，嗰一個場景，我諗大部分人嘅選擇都係冇選擇㗎咋，因為你嘅大腦基本上因為驚恐就變到空白。佢哋兩個就唔知咩事，宇哥同埋軒哥一個踩住單車，一個就喺地下度跑步追我，我就一邊踩一邊就炒花蟹，係咁喺度噦口水，係咁喺度搏命咁鬧。我好驚後邊嗰個女人就跟上嚟啊！我只知道鬧嗰啲嘢有可能就會嚇走佢嘅，就咁一直踩開咗成100幾200米，我先停翻低。佢哋氣噓氣喘就追到上嚟，遠個塊面都青晒，不過係跑出嚟嘅。佢跑到上嚟，即時又跳翻上車，拍拍我背脊就話乜嘢都唔好講，嗱嗱臨就走。宇哥啊交代我，叫我千祈就冇回頭。其實呢個時候佢哋雖然就唔知咩事，但係我哋都有基本嘅默契啩，大概亦都估到我碰到啲乜嘢。我哋一路就加快速度踩到翻去，然後斯斯叔叔就擺翻好台單車，3個人都去咗勸嗰間房度瞓。當時佢老豆老母就去咗魚塘嗰度睇嘢，得翻佢阿嫲，我嘅叔婆就瞓咗喺1樓，而勸哥就係瞓3樓嘅。等到大家都瞓喺床上面，我個心仲砰砰砰砰咁喺度跳緊，唔係講笑啊！勸哥宇哥都話我成個人都喺度震，叫我千祈就唔好講今晚睇到嘅事出嚟。其實當時我就好唔明白嘅，
以前有呢啲神神怪怪嘅嘢，佢哋都好鍾意聽，點解今次就唔想聽呢？咁依家我就咁嘅年紀啦，喺前2年呢，我就諗翻明白咗，喺當時佢哋可能時不時都要去通宵玩嘅，咁好自然，某啲時候話唔定亦都要走呢一條路。如果當時我講咗呢一件事出嚟，恐怕佢哋以後都唔敢行呢條夜路去上網啦。原本仲諗住講10幾分鐘，估唔到都係成半粒鐘啊！今期嘅故仔聽落去應該都幾平淡，但係冇計啊！我只不過係將過程敘述翻出嚟，同大家咁分享一下。嗰一日真係好邪下，真係成個過程就好似一波三折，最終都係為咗喺嗰個草叢嗰度遇到嗰一個着住紅色衫嘅女人。當時立到嘅嗰個場景呢，直到依家都可以好清晰咁記翻起身。咁依家大家就好多時候都可以喺啲社交媒體啊，又或者係視頻網站見到好多嘅靚女啦，又或者係型男鍾意着啲漢服嘅。咁就皆因近年呢就漢服復興啊嘛。講真啊，真係幾好睇噶。以前老祖宗嗰啲審美呢，就真係極為別致嘅，但係呢，喺20年前呢，漢服呢就幾乎冇咩人着，只係一個好細個嘅圈子，傳播程度就好低嘅，完全就唔似依家呢種流行程度啊！依家嘅話，大家如果去過西安啊，又或者洛陽呢啲咁嘅文化名城啦，仲保留住好多古建築嘅呢啲咁嘅城市呢，真係會喺條街度見到好多着住漢服嘅愛好者噶。但係喺當時嘅話，着呢種傳統服飾嘅，一般呢就只會喺電視入邊見到啦。嗰一個女人着嘅服飾呢，如果按照我記憶上嚟講呢，應該就係漢朝嘅制式啊。嗱，我就唔係好熟噶各朝代嘅制式，衣服嘅制式，但係我嘅直覺同埋平時了解嗰啲粗淺嘅知識呢，就係感覺係就係漢朝嘅制式。嗰一個瞬間真係嚇到我，感覺成個天靈蓋都炸開咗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佢嗰件衫就一啲花紋都冇啊，而且佢真係，我感覺我當時路過佢係真係順住我嘅身形望實我嘅，我望實佢，佢亦都喺度望實我，真係諗翻起都不寒而慄啊！我自己都有諗過，會唔會係啲傻婆，即係可能有啲智障，又或者係癲癲地嘅人啦，走咗出嚟，搵開件衫咁走出嚟，你喺個草叢入邊，但係諗落又唔似啊！嗰個人望我嘅眼神即係嗰樣嘢望我嘅眼神，雖然就好呆滯啊，但係成個人就非常之精神啦。佢嗰件大紅色嘅漢服，同埋佢塊面都係乾乾淨淨，一啲都唔似就有精神疾病。我覺得嗰個就唔係人嚟嘅，從佢啲眼神上面嚟判斷。可惜當時宇哥同埋軒哥就冇見到，齋係我自己一個人睇到，亦都唔知道係咪同前面發生嘅事有關啊。前面閃電嗰度呢，亦都係鬼咁死離奇嘅，就得我自己一個人見到，但係軒哥佢哋都係冇見到。女人嗰度我自己就一直都認為唔係人啦，但係閃電呢 part 呢，就真係我都好想搞清楚係咩回事，因為當時見嗰啲閃電真係好神奇啊，好神奇嘅。佢真係打完之後尾部嗰度就會好似煙花咁樣炸開，當然啦就冇好似煙花咁炸開得咁犀利，就約等於有個石頭炸開咗4-5嚿咁樣，睇得好清晰嘅。我亦都唔知係咪幻覺啊，但係我感覺就唔係幻覺嚟嘅，因為真係非常之清楚。我亦都唔知道點解軒哥、宇哥佢哋又睇唔到。咁以前呢，亦都經常睇啲世界未解之謎啦，入邊亦都提到咗好多唔同嘅奇怪嘅閃電。
其中有一種呢，就球形閃電，大家都講聽得多啦。但係我睇咗咁多嘅呢一類型嘅書啦，就係未見過有人形容過我見到嘅呢一種閃電。如果有邊位朋友曾經都見過呢一種咁嘅閃電，不妨就喺留言區度同我哋分享一下。講真，我自己擁有呢份經歷呢，都頗為之孤獨。因為我曾經都同人講過呢一種嘅閃電，但係大家都覺得冇咩可能出現，所以真係有啲事真係講出嚟都冇用嘅，信不信由你啊嘛。好，今期嘅殺青，下期啊再見啦！鍾意嘅話就點個讚支持一下。朋友訂閱咗未啊？期待你嘅繼續收聽。